咩打進啊？係咯。你唔敢落去，驚啊！我哋而家喺個泳池嗰度啊。你就喺度 ，baby 游水 baby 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。你哋唔好游水咧，唔好凍嘅啫，好暖啊！啊，咁樣揸住游水，係啊，揸住啊，我攞啲水去啦。係啦，係。去啦，我去啦，我去游水啦。啊，衰仔啊！就滾埋晒咯個你。凍啊，細佬，細佬，凍啊！凍唔凍，細佬？凍唔凍啊？好玩啊？哦，去啦，嗯。好受鬼！我喺學游水。又唔驚細佬游啊？嗯？你哋做咩？你哋驚啊？唔游水咩你？咩啊？進邊啊進？進做咩你？睇受鬼啊！真係好鬼受，係嘛？點解送我俾啊？咩位？
呢度斜咗落呢度。好啦，啱啱上翻嚟呢度，咁啊佢煲飯。真係。呢度呢度咪有個老餅喺度賣嘢路嘅。你喺度玩緊 baby 唔係？喂係咩？喂同 baby 着外褲先 ，baby 瞓咗覺啦。我一就去煮飯食啦。而家煮緊撲緊魚，煮番茄魚，跟住喺度焗隻湯，連啲雞肉。好食啊！一煲緊飯喺嗰度。好餓啊 OK， 煮緊啦。呢度啊，呢度喺度試啊，阿志平，阿志平話媽媽喺呢度試啊。唔係呢邊係嗰邊啊。知喺噏晒啦，住緊乜 seven 啊。係 OK。我哋就食咗飯啦 ，OK。拍緊啦。Hi boy。Hi。食乜嘢啊？番茄魚好食嘅。番茄魚 OK。Baby 有冇食啊？番茄啊。呢個湯。焗隻湯有啲雞肉入邊煮。啲番番茄魚好難煮啊。番啊，一番啊。一番嗰啲啊。今晚開飯餐啊嘛。開呀。我哋食完啦，等陣行街陣間啦。嘅？成條街啦。係咯。而家應該幾多點啊？而家7點鐘啊？你6.9啦。6.9嘅。哎呀，唔係7點啊，真係7點喎。都係7點啦，OK。Baby 咪啊？去唔去行街啊？哇！呢度好夜都好多人行。翻食完去我哋去街行。你今晚我行去新飛啊？OK。中唔中意啊？中唔中意喺呢間住啊？中意，都幾靚嘅。中意。各位。Yes。食飽未？飽。飽咗啦。食完啦。飲完湯未啊？嚇？飲完湯未？飲咗啦。冇飲啊？好啊。OK，goodbye。同埋嗰啲咩嘅？係咯，cold jack 咧好味啊！嗰啲cold jack 好味啊，同埋嗰啲 carrot 啊，我中意食，我之後食嘢驚啊！OK， 飯。哇！啫。未食完啊，飲湯咁啊！仲未咩啊？仲食 ？Baby 有冇食 Baby 啊？魚啊！食魚啊 ？OK。咁多飯啊！食好多飯咩？白湯啊！白湯啊！OK 嘅。有咩飯啊？細骨啦。
啲筷子我哋自己帶嚟嘅，你喺休閒嗰度咧攞啊。哇！而家好太陽喎，而家就10點鐘啦，而家咁大，頭先落雨嚟，行閃電嚟。啊！琴晚有路仔揸嚟嗰度。住喺嗰度啦，我哋都揸落嚟。哇！有唔有燒嘢食啊？呢條聞到好香㗎，好香嘅，原來都燒嘢。咩沙灘嚟？你落去啊，大佬！而家係夜晚8點鐘啊！而家我哋出嚟行街，哇！好涼爽，好舒服。佢就係康城廳。哇！呢係山潮皮嘅咩？唔係，呢隻廳嚟嗰度，呢隻廳啊！哇！啲人景幾靚。我冇冷啊！走去邊嚟做咩？喺邊嚟做咩？做咩啊？唔準去嗰度啊！咪咯，你行唔到去㗎嗰度。Baby 上嚟啊 ，Baby！ 嗱，呢有人燒嘢食啊！上嚟啊！喂，上嚟啊！你就入咗沙你就死，點解我唔同你換㗎？一人咩？一人釣魚嘛？係揾到個水喉通嚟。啲人都人哋釣魚啲人啊，又去石嗰度釣魚啦咁樣。啊，今日可能嚟釣魚添，我有魚竿喺車尾啦。Baby 啊，不如落埋去添冇啊 ？Baby 啊，等浪你死啊！陣間做整濕啊！咁夜咗人游水喎！啊，啲人喺度釣緊魚啊！係咪？你冇咩？嗰邊有人釣魚係咪？係咪啊？啲遊景幾靚，係啊，遊船幾靚嘛，喂！可惜啊，你咩你都唔中意搭船嘅。